結婚後，夫妻之間出現衝突係正常不過嘅事。夫妻二人嚟自唔同嘅家庭，無論係成長背景、性格、生活習慣、價值觀等等，唔同方面都會有差異。因此喺無數嘅事情上都可以出現摩擦，但嗌交並唔係壞事。藉住拗一場好嘅交，讓我哋睇清楚自己同對方嘅差異，亦學習去調節同埋磨合，即係彼此都願意改變自己，揾到一個令雙方都比較舒服嘅平衡點。但係點樣拗一場好嘅交呢？以下分享一啲 tips 俾大家。一件事還一件事，每次都集中討論一件事，盡量唔好東拉西扯，將過往嘅不滿一一控訴出嚟。否則嘅話，就會將衝突由事件 A 跳到去事件 B， 再跳到去事件 C， 沒完沒了。最後唔單止冇處理到原先嘅問題，反而將雙方嘅憤怒推到更高。千萬唔好去得太盡。有時候我哋會衝口而出，講咗唔應該講嘅說話，例如我好後悔娶咗你，你就好似你父母咁令人討厭。呢啲說話嘅殺傷力極大，一旦衝口而出，傷害可以係持續一輩子。其實對方嘅底線喺邊，乜嘢說話唔應該講，我哋都心中有數。我控制唔到，唔應該成為一個藉口去傷害所愛嘅人。但倘若太衝動講咗出口，令對方受傷，亦應該盡快補救，避免令傷害持續。過於激動時要暫停。當大家嘅情緒已經十分激動嘅時候，就唔好再繼續對話，而係要讓雙方都有空間去冷靜自己，例如行入房間，令自己情緒平復落嚟。但千祈唔好以為咁就完結，呢段冷靜時間係擔當一個關鍵嘅角色，令到我哋去反思剛才嘅衝突點解會發生，我嘅感受又係點嘅呢？對方邊句說話最刺激我？如果代入對方嘅角度，佢又會點諗？反思過後，等到雙方都冷靜落嚟嘅時候，再向對方講出自己嘅想法同感受。但謹記呢個時候，切勿再指責對方，否則就會前功盡廢。然後雙方都嘗試跳出自己嘅框框去理解對方，並一齊思考下次可以點樣改善。係角度唔同，而並非對立。我哋要坦白承認，喺嗌交嘅時候，雙方其實都處於一個唔理性嘅狀態，亦好容易誇張化對方嘅不是，引起對方嘅防衛同還擊。尤其當感到被冤枉或者曲解嘅時候，雙方嘅互相攻擊就會不斷升級，甚至去到情緒失控嘅狀態。有時候我哋會不顧一切去否定對方，為咗證明自己係啱。咁好容易就會變成為拗而拗，但當我哋冷靜落嚟嘅時候，就會發現大部分嘅夫妻衝突只係角度唔同，或者所重視嘅地方唔同，當中其實冇太大嘅矛盾。例如，當夫妻爭拗小朋友嘅升學問題，太太認為要選擇一間注重學業嘅學校，先生認為愉快學習更加重要。如果大家都只強調自己嘅觀點，就好難達成共識。其實先生並非否定學業成績嘅重要性，太太亦唔希望小朋友嘅學習過於痛苦。當大家意識到大家並非對立嘅時候，就可以討論點樣調節兩者嘅比例，選擇一間能夠平衡雙方期望嘅學校，表達自己嘅需要。其實每個爭執事件嘅背後都隱藏住我哋內心嘅需要，但我哋都唔習慣直接講出需要，反而成日透過投訴或者責備嚟表達。例如，你根本唔了解我，從來都唔肯聽我講，背後嘅需要其實係我需要你了解我，我希望你聆聽我。如果我哋能夠邀請對方理解我哋嘅需要，唔單止可以大大減低雙方嘅攻擊性，亦都能夠增加彼此嘅理解。試下唔好講，每次都將垃圾周圍放，你將屋企當咗做垃圾站啊？而係講屋企嘅整潔對我嚟講係好重要，我好努力咁去維持，我都希望你能夠體諒同配合，讓我哋都學習拗一場好嘅交，學習磨合，亦都學習彼此尊重。
賽馬會再思婚姻伴孩成長計劃嘅宗旨係支援掙扎緊係咪離婚嘅夫婦，希望可以俾夫婦重新檢視婚姻，減少怨恨，作審慎嘅離合抉擇，從而減低對夫婦同孩子嘅傷害。詳情可以瀏覽我哋嘅 Facebook、YouTube、Instagram 或者打27827560了解更多啊！鍾意我哋呢條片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